需要收團購費嘅屋苑咧，全部免收團購費。咁唔收團購費嘅屋苑咧，咁係額外贈送大家3萬蚊現金嘅市補貼㗎嚇。好，大家好，我係阿 Jack 啦。咁啊，即係今日咧就嚟到一個香港朋友十分之中意嘅屋苑啦。咁呢個屋苑咧就叫做海雅繽紛城啊。咁海雅繽紛城點解會受到咁多香港朋友嘅歡迎咧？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嘅總價真係好低嘅，喂，30-40萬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單位喎。而且咧佢係帶埋精裝修交付嘅，同埋咧佢係有直通巴士可以翻到去口岸嘅嚇。所以咧呢一個點咧係十分之多香港朋友咧係買佢嘅一個原因啦。咁第二個方面咧，咁啊就係港澳朋友咧。都係衝住佢門口咧有一個大商場啦嚇，咁啊早期咧就未開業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好多香港朋友買啦，咁啊佢而家開咗咧就更加多嘅香港朋友買啦啊，咁啊佢呢個商場開咗之後咧，咁啊入邊咧包括超市啦、包括 KTV 啦，或者一啲服裝鋪啦、餐飲鋪啦，全部已經齊晒嘅，咁啊好多香港朋友咧每逢假期嘅都係會嚟到海雅繽紛城呢邊進行度假嘅，同埋享受翻佢呢一邊嘅一個退休生活嘅嚇，咁啊海雅繽紛城呢一個項目咧，亦都係俾我哋公司呢邊列入咗喺我哋嘅春節期間咧係做咗大活動嘅一個屋苑嚟嘅嚇，咁啊同樣咧都係享受翻我哋嘅新春節大禮包嚟㗎。咁啊我哋新春節大禮包係咩咧？咁啊係需要收團購費嘅屋苑咧，全部免收團購費。咁唔收團購費嘅屋苑咧，咁啊係額外贈送大家3萬蚊現金嘅市補貼㗎嚇。咁啊大家攞住呢嚿錢，想要買乜嘢就買乜嘢啦。OK 嗱。咁啊，今日期視頻咧，我哋會嚟到海雅繽紛城呢邊啦，因為佢呢邊係有好多嘅戶型咧，俾到大家去選擇嘅。2房都有啦，1房都有啦，3房都有嘅。咁啊，今日期視頻咧，我哋先會同大家咧去介紹翻佢呢邊嘅1房單位嚟嘅。咁啊喺我哋後續影片之中咧，亦都會同大家咧去介紹翻佢唔同嘅戶型係其中嘅一個區別喺邊度啦，同埋佢嘅間隔，同埋佢嘅價錢，同埋佢嘅朝向。各種各樣嘅問題咧，都會同大家詳細拆解翻嘅嚇。咁海雅繽紛城呢邊咧，咁啊佢而家最售緊嘅戶型咧，又相當之多嘅嚇。咁啊而家主要最售緊咧就係4棟嘅單位嚟嘅。咁啊4棟嘅單位咧，同我哋5棟呢邊樣板間嘅單位咧，全部係一模一樣嚟嘅嚇。咁啊陣間咧，我哋會去翻佢呢邊嘅樣板間，同大家去介紹翻。咁啊第一集視頻咧，會同大家去介紹翻佢呢邊嘅1房嘅單位嚇。咁啊佢呢邊嘅朝向咧係分成2面嘅嚇。咁啊佢而家嚟講咧，即係好似我哋嘅4棟同埋5棟呢邊都好啦。咁啊，佢北向咧，咁啊係望翻我哋屋苑嘅內園為主嚇。咁啊，如果係南向嘅景觀咧，咁啊就係望翻後邊嘅商場嗰部分嚟嘅嚇。咁啊，如果超過5樓嘅單位咧，係全部叫做視野上邊係冇遮擋嘅。OK， 嗱，咁啊，今期視頻咧會去同大家一齊去拆解翻佢呢邊嘅1房嘅。咁啊，1房嘅話咧，佢北向咧係有3個單位嘅。北向3個單位咧，咁分別係13號單位、14號單位同埋16號單位咧，咁啊係朝翻北向嘅。咁南向嘅話咧，就係5號單位、8號單位、9號單位、10號單位。咁啊呢7個單位咧係屬於39平方，即係40平方左右嘅呢個單位啦。咁啊佢係做到1房1廳1衛嘅戶型嚟嘅嚇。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即時帶大家上邊了解翻啦。OK 啦，咁啊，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佢呢邊嘅實體板房啦。咁啊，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係5棟啊。咁啊，我哋4棟咧，咁啊就係我哋側邊，即係我哋右手邊嘅位置啊。咁正對住右手邊嘅位置嚇。咁啊，佢呢邊嘅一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嚟嘅嚇。咁啊，首先咧會同大家咧去介紹翻40平方嘅單位啊。40平方嘅呢一邊入到嚟嗱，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咧，佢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創意設計嚟嘅。咁啊喺我哋影片嘅最尾咧，會同大家去放翻佢呢邊正常嘅一個裝修交付標準係點樣樣嘅嚇。咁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佢係可以做翻一個客廳嘅位置嚟嘅嚇。咁啊，正常嚟講咧，就係我哋嘅電視咧係放喺呢邊嘅。咁啊，佢呢邊係做咗一個舉動嚟嘅嚇。咁啊，電視放咗呢邊之後咧，呢邊係放 sofa 嘅位置，同埋呢邊咧係可以做到一排個嘅一個儲藏櫃喺度嘅。OK， 咁啊喺我哋嘅門口側邊位咧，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廚房空間。咁啊，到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咧係有個抽油煙機。同埋電磁爐係會交俾大家嘅，上邊嘅櫥櫃所有嘅台面咧，全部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啊喺我哋呢邊嘅話咧，係會有一個公室分離嘅洗手間嚟嘅嚇。咁啊入邊沖涼房啦，包括入邊馬桶位各樣嘢咧，全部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嚇。咁啊正對過嚟咧，呢邊嘅位置咧，咁啊就睇翻大家後期點樣利用翻啦。咁啊呢邊咧，你亦都可以做翻一排個嘅，好似儲藏櫃啦，或者係好似佢咁樣嘅一個化妝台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個露台。咁值得同大家講一講嘅話咧，就係南向嘅單位咧，肯定係會比北向嘅單位去貴翻些少嘅，因為南向咧佢嘅視野景觀方面會更加好啲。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即係我哋而家嗱，大家睇下我隻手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咁啊就係4棟嚟嘅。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係5棟，咁4棟係5棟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嚟嘅嚇。
南向景觀望過去就係個城市面貌咧，就全部可以睇晒嘅。咁啊呢邊嘅話咧，佢嘅總價即係佢加埋個團購費總價大致咧就係45萬咁左右，即係南向嘅45萬嘅嗰總價嚟嘅。咁啊我哋唔收團購費啊嘛，咁啊南向嘅單位咧就大致我哋可以成交總價咧就大致控制喺42萬咁上下就有得成交㗎啦。咁當然啦，有啲特殊單位可能會高翻些少啦，或者係低翻些少都有可能嘅。OK 嗱咁啊就。根據翻大家後期嚟到現場，或者咧你喺春節期間咧想要揀邊個單位，同我講，咁我呢邊可以報到一個好靚嘅價錢俾到大家知嘅。OK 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露台位置嚟嘅嚇。咁露台位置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單獨嘅房間嚟嘅。嗱，以前嘅39平方咧，或者40平方啦，我哋講咁都係叫做冇個單獨房間嘅，佢係開放式嘅房。但係咧，佢自從之前即係3棟同埋6棟嗰邊交付完之後咧，咁啊將我哋呢個39平方升級咗，係會有一個單獨嘅房間出嚟俾到大家嘅。OK 嗱，咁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一房單位咁啊，佢呢邊仲有一個北向嘅，用眼鏡帶大家參觀下。咁呢邊都同樣係39平方咁啊，亦都係40平方啦。咁佢正常嘅交付嚟講咧，就係呢啲台面呢邊全部都係會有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俾到大家做翻個台面啦。咁平時食飯嘅時候咧可以利用翻佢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大家睇到呢邊咧係可以放到 sofa， 後邊咧係可以做櫃嘅地方然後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俾到大家放電視嘅地方啦就咁樣嘅。即係你平時一個人過嚟呢邊退休自己住嘅情況下咧，一間單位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咁有啲朋友話緊我用嚟出租嘅話咧，即係用嚟收租各樣嘢啦。咁呢個單位亦都係非常之好，低總價啊嘛。咁好似呢啲北向嘅單位北向嘅單位嘅話咧，總價大致喺42萬，即係加埋團購費，大致喺42萬咁上下。咁我哋免咗個團購費之後咧，又大致係39萬咁上下可以俾到大家嘅。當然啦，都係高樓層、低樓層都係有啲區別嘅。咁我哋呢邊絕對可以幫大家做到全網最低價錢俾到大家嘅。咁呢個位置啦，同樣都係有間房。好，咁跟住呢邊嘅都係個露台，然後咧就主要係望翻入邊嘅屋苑入邊嘅。所以咧呢邊就係南向同埋北向嘅景觀係唔同嘅。咁交付標準係一模一樣㗎。咁就係除咗呢啲推推等等。呢啲牆紙之外咧，基本上都係一個叫做交付標準嚟㗎啦。咁到時咧都係一個白色乳膠漆為主。咁呢啲櫃咧就需要大家自己去定做，係咁樣用嘅一個交付標準。咁大家對於一房嘅單位有興趣嘅話咧，記得掃描翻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同阿 Jack 呢邊取得聯繫啦。咁Jack呢邊咧會將呢個項目嘅詳細資料同大家去 share 翻嘅。咁呢個屋苑嘅一個優勢喺邊度啊？咁就係樓下咧就已經係有一個好靚嘅商場俾到大家平時去休閒度假嘅。咁呢邊嘅租值咧亦都係隨住呢個商場開業咗之後咧，亦都係有啲上升㗎所以大家你買呢一個單位最細個即係單位咧，用嚟出租個回報率相當之唔錯㗎咁大家如果話咧用嚟自己住嘅，即係兩公婆過嚟呢邊，其實有間房咧已經足夠嘅。有啲人咧就覺得兩間房咧可能會更加好啲啦。我哋下一集視頻會同大家介紹翻一啲兩間房嘅。如果話你自己一個人過嚟呢邊度假嘅話咧，呢一個單位千祈唔好錯過。而家所剩餘嘅令樓層咧就唔多嘅，低總價性價比高嘅單位咧，亦都相當之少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嗱聲通過右上角呢邊嘅 QQ 同呢邊取得聯繫啦。咁我哋下一集視頻再見啦。